小燕姐姐啊，唉我想同你講下我同我老公嘅事啊。我今日想約佢，係啊，我想約佢上嚟，因為我屋企啲事咯，同佢籌備翻嚟咯。我以為佢出去下冷靜下就翻嚟啦，但係依家1個幾月都未翻嚟。我哋當時嘈交嘈得好重，係啊，嘈得好重火噶，講咗好多激氣話。我今日就想約佢上嚟，講咗啲咩？即係就好激人啲話咯，鬧佢黐線戇嗰啲咧。我食我屋企嘅，住我屋企嘅，依家冇理我。食你屋企住你屋企即係咩意思啊？上門女婿啊？係啊。哦，即係佢嫁咗俾你嘅，定你嫁咗俾佢啊？佢嫁俾我嘅咯。佢嫁俾你？係啊，上門女婿嚟噶。哦，咁你有咩問題同佢嘈咗交啊？吓？我依家想約佢，你上嚟直播間問下佢，仲想唔想我一個？即係唔想過咧，趁早唔好拖累我哋咯。哦。我嫁俾佢18年啦，小賢姐姐。哦，咁你連佢上嚟先。哦。三兄弟連佢上嚟先啦，唔好講佢住咯。啊？你幫我連佢上嚟咯，我睇下係咪出面有人嘅。哦，即係你懷疑佢勾佬，冇人連麥喎。我嘈交嘈咗成個月都冇翻嚟咯，佢而家都唔知射到邊去。但係佢冇人連麥喎，而家冇人連麥喎，你叫我打電話俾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你咪唔俾佢搞啊？啊？我又冇知佢又冇。咁點啊？又冇發，即係我有個妹咯，仲有個細佬。我媽咧好早以前咧同我老豆分開咗，後尾我老豆身體又唔好，就冇點出去工作啦。咁多年你連上嚟先得噶嘛？你話約咗佢？吓？冇見噶喎。冇見啊！我問下佢，講好噶啦。冇見啊！你快啲啦！你話我今個8月15要唔要去馬來西亞咧？要去食下榴蓮咧？阿 Sam 哥，你快啲啦！冇人見佢連麥噶，你連咗佢先啦。我仲喺連緊佢哋。你發條信息俾佢啊！我發咗啦。好久未見啊，勇姐！馬來西亞嘅嘢仲貴過香港啊？唔係啩？邊個去過馬來西亞啲嘢？有個匿名連麥嘅，嚟。應該係佢咧。喂，即係我嫁俾佢咯，18年啦。喂，佢三兄弟，你又同我得叮當咁響嘅。喂，你好。係，hello。係，你做咩啊？你唔好出聲字姐姐，多謝阿 Larry。喂。哦，小燕姐姐你好。係，你係咪上邊嗰隻女人嘅老公啊？係啊，佢話約咗上嚟同我傾下咯，蘇琴啊。佢叫咩啊？佢叫蘇琴啊，我老公。你好啊，琴。傾咩啊？傾咩啊？你連咗上嚟，你係咪勾佬啊？你係咪背住勾佬啊？我冇啊。就係咯。你係咪背住佢溝女啊？冇啊。冇嘅，點解做交啊？吓，做咩交啊？你食佢嘅，住佢嘅，主要係咁嘅，小燕姐姐，我蘇琴咧，佢呢個月啊，係同佢咁嘅發展嘅情況咧，我都諗咗好多，我都覺得咧，我哋都仲係離婚好啲咯。點解無啦啦離婚嘅？喂，等我老婆同你講啦吓，啲嘢好煩。講啊，姐姐。點解離婚？我同佢嘈，即係因為我細佬嘅事咯，我細佬同細妹啲事咯。OK，佢就同我吵咗起身嚟，激到我而家都嘈得起。即係點啊？佢出去我之前同佢嘈交啦，姐姐，你可唔可以等我冷靜下先啊？你可唔可以等我冷靜下先，姐姐？我都好激動。我而家都好激動，我都好激動。我見到有啲人咧喺直播間帶節奏咧，我仲激動過你。我巴不得煎咗皮拆嗰啲人嘅骨喺度帶節奏，喺度懟我。真係嘅，我當佢係剝皮魚咁樣，我煎鳩柒你。我話俾你知，我睇下呢個人點講嘅。一輩子第一次見女主播喺直播間去放屁，你呢個 only you 你好犀利啊！你個 Simon Talk 啊，你冇放過屁嘅呢個 only you 啊！我亦只係磨過木板，你話我放屁，你咁你都噏得出嚟嘅你唔好詆毀我聲譽啊！我好大都係一個淑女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！我哋繼續講啊，唔好理嗰啲人帶節奏，我哋繼續講下，你係點樣啊？即係我有個細佬同佢個妹。我從頭同你講啦，我爸咧好耐以前同我媽同我媽分開咗咯，我同我老豆一齊住嘅，我老豆身體又唔好，所以冇咩工做。一年咧就係我同我老公維持嘅屋企嘅，佢就因為我細妹同我老豆細佬就嘈咗起翻啦，嘈咗之後咧1個月出去，我以為佢冷靜一下就翻嚟啦，依家成個月都未翻嚟，都唔知佢去邊度嚟，都唔知係出面係咪有人啫。你啱先你差多，你知唔知我猜到你點講啲乜嘢？都唔知死咗喺出邊做乜嘢，你差多都係講呢句話。你把口咧要注意啲，好唔好？好係咪？我留意啲。咁你講下哥哥係咪咁樣啊？其實咧係咁嘅，係我哋屋企係窮，我兄弟多，但我娶咗我老婆之後咧，我係住喺佢哋屋企。但係蘇琴啊，我感恩你唔嫌棄我窮，我亦感恩咧，你哋唔使我俾嗰個彩禮。但係咁多年你都睇到啦，你阿爸身體又唔好，你細佬，你阿妹佢要讀書嘅生活費邊樣唔係我㗎？我每個月好似頭牛咁，朝頭七夜晚就返，我將所有嘅工資同埋積蓄都俾晒你。幾多錢？但係你點喎？係啊，好似同牛咁。哥哥8000啫嘛，8000啫嘛，加埋加班㗎，而家都好辛苦㗎。仲加埋加班先至8000，俾咗你老婆。係啊，
所以咯，佢阿妹啊，貪慕虛榮啊，要乜嘢啊，我老婆就俾佢乜嘢，要個包幾千喎，佢都轉錢俾佢買。當時佢仲讀緊書，唉，我真係服晒。你點樣啊，阿姐姐？你係屋企人喎，呢啲都冇所謂㗎。你睇佢生得咁靚，又係大學生，讀書又好啊，佢需要交際㗎。你都希望佢過得好啦，一個包啫，又唔係好貴，又唔係攞你嘅命。我想問下你啊，姐姐，你工資高唔高啊？你老公係8000，咁你有幾高啊？我冇咩工㗎噃，你冇咩工，即係幾高啊？即係都係3、5千咁咯。啊？3、5千啊？3千，3500咁樣左右，有時又高啲，有時低啲咯。咁即係點啊？你繼續啊。哎呀，咁啊，雖然話咁啫，到後尾你阿妹咪成咗交際花，就係因為你一次一次咁縱容佢，佢一畢業就成咗交際花俾人哋包咗。唉，你話呢個咩意思啊？劉德華，當我你個死人口啦！我點逼你啊？唔係我我用支槍指住佢咩？唔係我問你個就係問題啊，哥哥。你逼佢嘅。我妹係大學生，佢要出去工作，你話佢出嚟工作咧買條車啫，又唔係好貴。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名，你係咪真係叫劉德華㗎？係啊，點解你叫劉德華嘅？其實我嗰個劉唔同人哋個劉嘅，以前咧啲祖先咧喺江西嗰邊搬過嚟，係嗰個劉德住嗰個劉，德咧得鬥個德都唔同嗰個劉德華嘅。你真係叫劉德華嘅係咪？係啊，我係黎明個妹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拉佢好熟嘅。原來咧你叫德華㗎，點解你咁識揀嘅？靚女你揀個德華嘅其實啊？係個靚仔咯，做熟睇佢咩呀？我以為佢同嗰個劉德華一樣嘅。講啦。咁買咗就一台車10幾蚊啫，以後賺到錢佢就還翻咯。嗱你咧，十幾蚊啊，睇到我碌十幾蚊啫，錢咧，你就咩意思啊？聽唔明你講嘢喎？即係我妹啦，出嚟要出嚟工作要買台車啫嘛，個大學生幾錢啊？要面噶嘛幾錢啊，10蚊左右都蚊定係萬啊，10萬啊，10萬蚊啊， ？10萬蚊啊？係。你講下。你話呢個人激唔激人咯？一睇我碌個錢佢就同我嘈，一嘈交咧，呢個一次咧一個月冇翻嚟啦，我就問佢咯。阿劉德華，你係咪咁樣？你係咪咁樣啊？劉德華，我問你啊。其實咧呢個佢講嘅版本啫，嗰啲錢咧其實啊要你做試管嘅，蘇琴你都知啊。我問你啊，劉德華，你個姨仔要大學畢業出嚟買台車，你都唔俾錢佢買係咪？10萬蚊都唔俾，啱唔啱？我有我個苦衷㗎。你有乜嘢苦衷係咪先？你嫁咗入去佢哋屋企嘅，你10萬蚊你都唔捨得俾個姨仔去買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就係咯。因為咁嘅，姐姐。哦，你覺得係唔啱嘅個哥哥係咪？咁激氣嘅係咪？唔係我俾錢我妹買車啫，佢同我嘈咩啫？你阿妹係你阿妹嘅嘢，關我咩事啊？我即係對我老婆，我知道我老婆，佢關我咩事啊？劉德華，你諗啦，我結婚咗10幾年啦。喂，我想你講啊，你冇同你老婆瞓啦，你同你個姨仔瞓啦，你包起佢啦。點解你會咁咁啦，我講？俾錢佢唔係老婆，佢只不過係你個妹啫嘛。所以你話你同個姨仔瞓啦，冇同你老婆瞓啦。所以啦，如果咁講嘅，咪亂晒龍係嘛？我同你有感情基礎，結咗10幾年婚，我哋唔係話講連個小家啦，我屬於自己嘅細路都冇。本嚟我哋存啲錢咧係做個試管嘅，我只要一唔順你嘅生活，你細佬嘅阿妹就要表面識我，就要拋我走。如果唔係睇下你同埋你阿爸嘅份上，我都唔想過啦。你以為？你咩意思啊？想藏你個衫啊？你而家開心啦？8000蚊買個包啫嘛，又唔係好多，你搵30蚊個月要湊成2個半月嘅錢先買到個包，你竟然話唔係好多，你冇呢個能力咧，就冇咁大聲氣。你點解叫佢同我妹瞓？咁佢好似咁，你妹用啲銀紙全部都係用你老公噶。我老公嫁俾我噶咯，係我屋企嘅人，屋企嘅錢喎。真係陰公咯。都要考慮下我哋兩個啊嘛，我哋嘅事情都未辦，佢又唔係我老婆，我只中意我老婆。我想問一下咧，你姨仔係咪有個男朋友？即係你話交際花，既然俾人哋包咗啦，哇，出邊包佢啲男人買唔起部車俾佢噶？點知佢啊？反正你話要我俾10萬佢買部車，我肯定唔制噶。我有工資，我嫁俾佢，我要佢娶奶，佢而家仲有你啦，食我就住我嘅。食你嘅住你嘅，3000蚊一個月食你嘅住你嘅，睇到佢。 3000蚊一個月食你嘅住你嘅，好嘢。哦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喂，你繼續講啊。喂，倒數蛋係邊個嚟㗎？你講。阿德華，你有冇嘢講先啦？對住你嘅太太德華。反正咧，我始終堅持住呢個心，佢係我老婆，佢都未有我嘅細路，我哋存呢個錢做試管，除非如果咁講咧，咁就唔使過啦。唔係啊，點解10幾年嘅？幾歲嘅呢個妹妹？你幾歲啊？阿德華太太，你幾歲？德華太太38歲咯。咁點解你38歲你都仲未有啊？結婚10幾年都冇啊？咩問題啊？阿德華點解冇嘅？你咪摁唔喐啊？德華。佢係咁嘅，以前後生嘅時候咧都有過3次都落咗。點解要落？係因為咧當時咧佢嘅細佬佢嘅阿妹咧都仲好細個，佢阿爸亦中緊風，肩負住咁多嘅壓力，我都為佢哋着想，都叫做含淚咗咁。
即係含糊同意佢打係咪講多一次，實際佢背住我已經講過兩次啦。你入進我屋企嘅喎。你背住我講兩次，你俾我唔小心發現咗，你好講而家，你有冇食佢㗎？你住佢嘅真係有冇食佢㗎？食咩啊？佢老婆話食佢嘅住佢㗎嘛。佢嫁到我屋企喎，食我嘅咯，反正食我住我嘅咯。我連條底褲都係我買俾佢嘅。唔係咁，人家有食得你幾多？你揾3000蚊一個月，3000蚊係美金啊！講明嗰個講。我食你嘅，我一個月我8000蚊我食你嘅，就係你顧下咯，你顧下個家嘛，淨係顧你個妹。嗱，依家就開心啦，依家曉清俾佢俾人哋就打啦，打咩就俾嗰個孫，就俾人哋老婆打咗咯，就俾個孫用啲嘢捅到下面流血角。佢做姐夫點解唔幫佢出頭嘅？啊？你做人哋姐夫咩？我又冇人哋嘅證據，係嘛？而家呢啲講咗先嘢，有時查緊。而家係咩事啊？德華做乜鬼啊？德華佢呢啲嘢佢阿妹嘅出去做家姐翻俾人哋老婆打傷咗，仲要我出頭，我點出頭？點傷咗啊？點傷咗？傷得好嚴重嘅咩？搞即係話咧，講就講咧，俾人哋用嘢篤到下邊都流血咯，都話我呢個喎，呢咁大件事喎，都唔幫佢出頭。我話我又冇證據，呢啲咧你講下乾淨咧。你講下二玲，你同我講下，我驚瘋啊！冇啊，你又唔啱啦，做姐夫幫佢出頭，你做家姐都唔幫佢出頭啦，擺個老公上位嘅，擺佢上台啊，講錯咗。你睇到嗰個女人咁囂張，你啊姐夫就咁講姨仔，你睇到嗰個人幾囂張啦，肯定係佢咯。但係你睇下你自己，即係而家係冇證據嘅。喂，唔好嘈！係啊，冇證據啊！德華老婆唔好嘈，咁你阿妹做人哋2+1唔啱啦，你做家姐識唔識教個妹㗎？喂，喂，我個姨仔，嗰個係姨仔，我姨仔，你係姨仔嚟嘅，你點講？你仔大晒啊！我係姨仔，唔係出人好。其實咧，你哋咧真係都唔諗得到，而家係咩社會啊？而家法治社會啊，犯咗法咧就揾得罪㗎嘛！我哋係老百姓，我點幫啊？所以話咯。咁問你係當你鬧做姐夫嘅，嗰個姨問你係姨仔，你姨仔嚟嘅，嗌你出氣，捅到爛咁閪咁罵你啊！佢話乜嘢？咁你係佢家姐，點解你又唔幫你個妹？我想講一樣嘢，我想講一樣嘢咧。如果你老公去捅翻人哋嘅話啫，人哋係女性咁樣捅，證明係強乜奸啦。咁你女去捅又唔一樣噶喎。你係咪想你老公有小黑屋啊？所以話咯，啲嘢。你知道嗎？38歲人，佢話乜嘢啊？佢話乜嘢啊？佢話乜嘢啊？我唔閪都埋。心醉自傷咯。你話佢我知道佢講乜嘢。佢話我俾我講句小嘢。佢話乜嘢？阿二玲，佢講咩啊？佢話乜嘢？佢啱先講乜嘢啊？捅到佢妹做乜嘢？後面落血啊嘛！我想答佢呢句説話，我想上嚟答。佢我想答佢呢句説話，小圓。你講。妹妹嗱，我想講句説話嚇，你唔好嘈妹妹。